好啦，咁我哋而家講埋五個練習。咁首先咧，我哋用嘅係 ESP8266啦，8266。咁 ESP8266嘅話，呢度有個編號俾大家嘅，就係 C82891。咁大家可以照 copy 呢個 number 啦。咁去跟住呢度，我哋就新建一個新嘅工程啦，用嚟做練習嘅。咁你可以求其改個名叫，譬如練習1，係啦，或者叫練習都得。係啦，咁你保存就得㗎啦。好啦，咁開完之後啦，大家仲記唔記得我哋喺邊度撳嗰啲零件出嚟啊？係咪喺呢度叫元件庫呢度啊？係啦，元件庫呢度去揾啦。咁你 copy paste 上去呢個 C82891，跟住揾一揾。好啦，咁你就可以揾到866呢個芯片啦。866呢個芯片啦。好啦，咁你放完之後咧，你可以撳 ESC 咁可以退出嘅，咁佢就自動就退出啦。咁你就放低一個就夠噶啦。好啦，咁練習啊，我哋要求咩咧？我哋要求係咪用 GP12 去控制一個 LED 燈啊？咁我哋係咪仲爭一個 LED 燈啊？仲爭一個 LED 燈啊？係啦，咁 LED 燈嘅話，我哋呢度都有寫嘅，係咪 C 呢個啊？C965808啊？咁大家可以 copy 呢個啦。係啦，咁一樣嘅，我哋過嚟呢一邊。跟住元件庫揾翻呢個 LED 出嚟，咁就 OK 啦，好啦，咁問翻大家啦，大家仲記唔記得我哋話連 LED 嗰陣時最好要加個咩啊？係啦，我哋最好要加電阻。點解要加電阻啊？因為電阻做咩啊？可以保護係嘛？保護呢個芯片啦，係咪？如果呢個 LED 燒咗啦，咁起碼仲有個電阻保護個芯片，唔會令到呢個芯片短路嘅，得唔得？所以正常嚟講，我哋係要加多個電阻嘅。係啦，咁電阻嘅話，我哋可以呢度揾翻啦，係咪用呢個叫 C21190啊 ？C21190，咁你就又一樣啦，我哋揾翻 C21190，放置，咁就得啦。好啦，咁你放晒兩個我哋都要嘅元件啦，係咪？咁我哋係咪要求題目要求咩啊？用 GP12 去控制呢個燈啊嘛，係咪？咁我哋就揾翻 GP12啦。GP12喺邊度？係咪喺呢一度？係啦，呢一度即係呢一隻腳啦。咁我哋用翻呢個係啦，連線工具係咪 Y 連線工具係啦？跟住就可以將佢連埋一齊啦。咁正常嚟講，我哋首先會連咗個電阻先嘅。12呢度係咪？係啦，首先我哋會連咗先嘅係咪？連咗佢先。好啦，大家可以點一點左鍵點一點先，咁佢就一定喺度啦。好啦，放呢度係咪？咁呢邊咧，留意啦，我哋係會連去 LED 燈嘅後面呢度嘅，得唔得？咁 LED 燈咧，留意啦，我哋係電流係向三角形呢邊咁樣通過嘅，沿住個箭嘴方向咁樣通過嘅，得唔得？大家冇連錯，如果你連向呢邊咧，咁佢就會截止啦，即係啲電流唔通嘅。跟住最尾呢度，我哋可以連翻去邊度啊？地線，得唔得？咁我哋練習1就係咁簡單啦，得唔得？就係咁樣啦。跟住一樣嘅，我哋唔要嘅，我哋話唔要嘅呢啲要點算啊？係啦，唔要嘅呢啲咧，我哋要用交叉叉晒佢。唔要嘅引腳，唔要嗰啲引腳，我哋用交叉叉晒佢啦。唔係嘅話，你一陣轉 PCB 圖，佢係會報錯㗎。好啦，練習1就係咁，得唔得？練習1就係咁啦。咁搞掂之後啦，你就可以執一執啦，你可以執靚仔啲嘅。跟住 Ctrl S 儲存，係咪？或者呢度撳保存，或者你用 Ctrl S 撳儲存，係咪？儲存完之後啦，我哋將呢度原理圖轉 PCB。嗱，咁你嘅ESP， 跟住呢度咧，我哋可以揀翻你想要個 PCB 板嘅大小嘅。咁正常嚟講咧，我哋係越細越好嘅，得唔得？越細越好，因為越細越平，同埋越細嘅話，你越方便就你啲設計或者機嘅位置嘅，得唔得？所以啦，你就按翻大概你呢個應該幾多好，咁你就去校啦。咁譬如啦，我整個30啦，咁呢個我整個20啦，係咪？應該都夠嘅。咁呢個係個起始點嘅。
得唔得？有個起始點嘅，咁你睇一睇，你仲喺呢個圖嘅邊一度開始啦。咁呢度另外咧，你可以揀翻你想要啲乜嘢形狀。例如啦，我想要圓角矩形嘅，咁佢就會整個圓邊俾你嘅。咁我呢個半徑，譬如啦，我兩 mm 嘅呢個圓角半徑啦，咁擊一擊，佢就變成咁嘅，得唔得？咁我哋可以將你呢個芯片放上嚟，係咪？好啦，跟住將你嘅 LED 放上嚟啦，同埋呢個電座，得唔得？咁正常我哋放呢啲 PCB 板嗰陣時咧，呢兩個相連嘅元件咧，正常我哋係會放得兩個元件係比較埋嘅，得唔得？防止佢即係嗰啲布線咧布得好長，得唔得？咁樣就會方便佢去電腦去布線啦，同埋會好啲嘅，得唔得 ？OK 完之後啦，我哋就撳一撳布線運行，係啦，確定就可以啦，嗱，咁佢就自動幫你布線完咗啦，呢個 OK 嘛？咁呢個就係練習一嘅練習。咁完成嘅同學一樣啦，你可以將你嘅原理圖截圖，係咪？係啦，原理圖截圖，跟住將你嘅 PCB 板截圖，係啦，同埋將你嗰個三維設計板，嗱，佢設計完之後，如果你生產出嚟之後咧，佢就會係咁樣嘅，咁你就將佢截圖啦，咁發俾我去檢查就得㗎啦，得唔得？咁當然啦，你截圖嗰陣時咧，唔該俾一俾咩咧？俾一俾你嗰個學號呢度，係啦，你嘅帳號俾我睇到，得唔得？同埋呢個日期，係啦，咁我先會知道係邊個做嘅，得唔得？咁呢個就係練習一啦。